喂喂喂，聽到嗎 ？Hello， 哦，大家聽到係咪 ？OK。我見六張床，被馬嘅實在東坡啦，任情促見我做呢，被馬中呢寫數狀，我都很若夢被告來企嘅這數多，逐夜戰嘅立這裏石數數，我都不馬寫天空，卷身到閃嘅入水嚟升，我見被馬夜寫數嘅燈，住名寧波就會諗下數，做情與把諗那數彎點，我面隨嘅演技鋪張呢，對心生嘅觀見我和你，讓心吹個龍王心頓這邊，就會那美十大數彎點，願天生嘅權當任那樣個天生嘅權你可被權，就會那美十大數彎點，令到到白嘅我哋先記咯。聖天南二十八等，羅伊這在知道話，這種天望地不易，隨機考路過度數，下意嘅當路當對戰嘅做本，多當意嘅lâm當做話管嘅就lâm之上班，lâm自嘅都得嘅出定到。好，咁啊，歡迎晒大家嚟到咧，係參聽今晚呢一個佛法講座啦，有關人生幸福嘅佛法要義。咁就今晚咧係希望咧係一年4個禮拜5晚啦。其實唔係一年嘅，係中間隔咗一個禮拜5啊。咁就係希望同大家深入淺出咁樣去認識佛法一啲基本而重要嘅法義，兼且咧係能夠應用得到喺我哋人生當中啦，去幫助到自己咧，能夠係減少煩惱、減少痛苦，同埋咧增進快樂嘅。咁首先咧，我哋認識一下乜嘢係佛法先啦。我哋成日講佛法修學佛法修習佛法等等。咁佛咧就係指佛陀啦。佛陀係梵文末他嘅一個音譯。咁就佢嘅字面嘅意思咧係覺悟者。因為佛陀咧係覺悟到宇宙人生嘅實相，覺悟到咧我哋離苦得樂嘅真理咧，咁所以咧尊稱佢為覺悟者佛陀啦。咁而由佛陀咧所開示嘅教法咧，咁就為之係佛法啦。咁就呢個法字咧，我哋成日都講啦。咁就喺中文字面嘅意思咧，咁就係類似係一個法規咁樣嘅意思啦。咁呢個的確咧係個法字咧原文所有嘅意思嚟嘅。法嘅原文咧，梵文嘅 dharma 或者咧係巴利文嘅 dhamma，佢字面的確係有呢個意思嘅。咁喺南傳嘅呢一個法集論著咧裏邊咧就咁樣去解釋啦。佢話咧係個法字咧包含咗咧因啦、德啦同埋教等等嘅意思。所謂因咧就係講緊咧係呢一個世間人同埋事物咧佢出現嘅原因啦。
佢哋發展嘅規律點解會係咁樣嘅人事發生咧？佢嗰個原因，佢嗰個原理，佢嗰個規律係點樣樣咧？法咧就去展明咗呢一啲嘅前因後果啦。咁而咧法亦都有德嘅意思啦。所謂德咧就係一啲好嘅素質啦。法咧亦都有教嘅意思，教咧就係講緊係教誡亦都可以講係教法。教法教誡咧就變咗咧係一啲嘅道理咧講緊話咧係你應該係要點樣做有啲乜嘢係應該做，有啲乜嘢係唔應該做。咁呢三個意思咧，因德教咧其實都係互相有關聯嘅因為咧係法咧係展明咗咧係世事嘅前因後果啦。咁我哋想要點樣嘅結果咧？咁我哋就要去預備點樣嘅因啦。咁我哋大家都想有好嘅結果有好嘅果報，咁我哋就要咧去積集好嘅因。咁而積集好嘅因咧，其實就係去培養一啲好嘅素質啦。咁就係德啦、德行啦。咁而咧點樣去培養呢一啲好嘅素質咧？咁就當中嘅細節咧就係教就係呢個教誡啦，或者係法規啦。咁呢一個法字咧喺藏文裏邊咧叫做車。藏文裏邊嘅車咧字面意思咧就同我哋中文嘅法字有啲唔同啦。中文嘅法字係呢個法規啦、法理等等嘅意思啦。咁但藏文嘅車咧，佢嘅字義咧係修改或者修正咁就變咗同我哋中文講嘅修修行修法嗰個修字咧嗰個意思係好接近啦。咁點都好啦藏文稱法為車咧，咁其實即係話咧所謂嘅法咧就係要我哋去改好自己啦將一啲唔啱嘅嘢咧係改翻正啦。咁所以咧我哋成日講話咧去修法咁好多時咧我哋可能受民間觀念影響啦，受傳媒嘅影響咧，一講到修法咧，我哋咧就會諗一啲係宗教儀式好重嘅嘢仲會諗到咧係好似有啲唔知咩符訣啦，有啲咩咒術啦，咁總之就好多嘅儀式要做，好多儀規要去做嘅咁我好多人係會覺得咧，你有呢啲外相嘅嘢做出嚟咧有一啲即係比較神秘嘅嘢做出嚟咧，先至叫做法，先至叫做修咁但係咧，我哋睇翻咧佛法呢個字本身嘅原意咧，其實咧係完全冇呢啲嘢嘅，係講緊咧我哋點樣咧係去令自己變得更好啦。咁當然佛法裏邊嘅儀規啦、儀軌啦，其實全部係有用嘅。咁但係咧當中嘅用途咧，其實都係為咗我哋去修改自己啦，去修心啦可以話咧係有啲儀軌咧係去深化我哋嘅修心，去加強我哋嘅修心咁又或者咧係有啲嘅儀軌咧係我哋幫助我哋修心嘅一個方便或者係方法嚟嘅。咁所以咧係如果咧我哋唔理解點樣修心，或者話我哋唔知道點樣咧將儀軌係聯繫到自己嘅心嗰度咧，咁我哋咧就好可能咧係發揮唔到佛法最大嘅作用唔單止咧係話我哋內心嘅痛苦啦、煩惱啦未必可以減少得到啦，我哋內心嘅快樂未必可以促進得到連外在嘅際遇咧亦都未必改善得到好多時咧我哋去接觸佛法咧，可能咧其實就係想為咗去改善外在條件啦我哋會覺得係外在條件好咗，我哋自然開心，自然少啲煩惱，少啲痛苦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淨係關注一啲外相嘅儀式咧，就未必能夠達到呢一個目的啦有啲人可能達到嘅，有啲人可能係淨係去做一啲嘅儀式念誦可能已經係滿足到某啲嘅現世嘅願望啦。咁呢啲主要視乎翻各自嘅福德因緣。咁但係咧唔係人人保證咧單靠儀式咧就一定做到嘅，亦都咧你一次做到兩次做到咧，唔擔保次次都做到。咁更加重要嘅就係咧外在嘅條件咧同我哋內心嘅苦樂咧其實冇必然嘅關係嘅即係話咧係有陣時咧我哋外在條件咧係好咗咧，
我哋內心未必一定咧係跟住快樂嘅。調翻轉嚟講咧，係外在條件唔係咁好嘅時候咧，我哋有可能係可以快樂嘅。咁所以咧係我哋點樣去處理我哋嘅心啦，點樣去調整我哋嘅心咧，係非常之重要。呢個先至係佛法嘅重點嚟。咁人人咧都唔想有痛苦啦，人人咧都希望得到快樂。咁呢個係喺佛法裏邊咧一個經常講嘅一段説話嚟嘅。每一個眾生，每一個人咧都想離苦得樂，不過咧偏偏咧就係我哋實際上做出嚟嘅嘢咧係去為自己帶嚟更多嘅痛苦啦。而偏偏咧我哋實際做出嚟嘅嘢咧係令自己咧係同快樂咧係越嚟越遠。咁於是咧就事與願違啦。即係我哋嘅期望同埋咧我哋實際所做出嚟嘅嘢咧係背道而馳。咁點解會咁咧？係主要就係因為咧我哋唔了解咧苦同樂嘅真正嘅定義啦，或者係真正嘅前因後果啦。咁所以咧喺佛法裏邊咧，佛陀咧首先開示咧就係講呢個四聖諦。四聖諦嘅意思咧就係四點神聖嘅真諦。咁當中咧第一個聖諦咧係呢個苦聖諦啦，就係講緊話咧係世間嘅現象咧係痛苦嘅。咁呢個其實就已經係一個我哋而家遭受緊嘅結果啦。咁但係點解我哋喺世間有咁多嘅痛苦咧？當中嘅原因咧就係由集諦去宣説啦。集咧係條件聚集而生起一個結果嘅意思啦。咁所以個集咧係解釋緊原因，解釋緊係我哋喺呢個世間痛苦嘅原因。咁然後咧滅諦咧就係講緊話咧雖然咧喺目前咧我哋係遭受到好多嘅痛苦啦，咁但係咧其實係有一個嘅境界咧係所有嘅煩惱滅盡，所有嘅痛苦滅盡，一個咁樣嘅境界咧，我哋咧係可以得到嘅。咁呢一個就係滅諦啦，係講緊話咧即係我哋係有機會得到一種嘅樂果啦，快樂嘅果地啦。咁點樣能夠係去到呢個快樂嘅果地咧？通往呢個快樂果地嘅道路咧，咁就為之係道諦。咁所以咧，道諦咧就係開示緊快樂嘅原因啦。咁所以咧係呢一個佛陀最初開示嘅四聖諦，亦都係佛法最基本嘅呢一個義理咧，係非常之重要啦。解釋緊我哋最關心嘅問題。我哋點樣去能夠消除痛苦？點樣能夠獲得快樂咧？我哋所有眾生無論係做啲乜嘢咧，其實目的咧都係為咗要減少痛苦，或者咧係為咗要得到快樂嘅。咁但係每人心裏邊所定義嗰個苦或者樂唔同啦，咁所以咧係唔同嘅人咧去避苦啦，或者係求樂嘅方式咧表現出嚟咧係唔同。咁雖然表現出嚟嘅形式係唔同，咁但係咧內裏嘅目的咧，其實大家都一樣嘅，就係為咗避苦求樂。咁呢一個究竟嘅目標咧，我哋需要搞清楚先，因為咧我哋咧好多時咧就會係認定咗某一啲嘅手段或者係工具可以讓我哋離苦得樂。咁搞下咧，我哋咧就會將呢個工具手段咧當咗係目標嘅本身。我哋會以為呢啲工具或者手段咧，佢本身就係快樂。咁就於是咧係為咗咧係得到呢一啲嘅工具，為咗係做到呢啲手段咧，就反而咧係令自己咧係更加多痛苦啦，反而令自己咧係遠離咗快樂。咁另外咧有一啲人咧就會話咧我其實我人生都冇咩痛苦啊，我亦都冇乜追求，我唔追求快樂嘅。有啲人係會咁樣講嘅。咁但係咧就咁樣講嘅人咧，我同某一啲學生有傾過啦，或者某一啲嘅信眾有傾過咧，係佢哋係講話我自己冇乜追求，唔覺得有乜痛苦。咁但係咧講下傾下偈咧，佢哋就會講下其他嘢咧，譬如咧佢哋對而家嘅工作唔滿意啦，佢哋又想去
即係轉一份好啲嘅工作啦，跟住又或者咧係諗緊係要移民啊，可能係覺得去第二個國家生活會更好跟住又有啲又講到話係即係自己拍拖嘅問題啦，同男女朋友嘅有啲乜嘢有啲乜嘢嘅意見不合啊，有啲咩唔開心咁樣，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痛苦嚟你工作有痛苦，你先至唔滿意，你先至諗住要轉工。而你轉工，其實你係預期咧新嗰份工少啲痛苦，或者係多啲嘅安樂同人哋咧你移民，你亦都係即係預期係喺新嘅生活環境裏邊有多啲嘅快樂啦。而家你覺得唔夠快樂咁男女朋友嘅相處一樣都係有一啲痛苦，所以就即係令到你哋唔開心，令到你哋覺得有呢啲問題咧係棘住，係需要處理嘅咁呢啲呢一切全部都係同苦樂有關嘅事情嚟嘅。咁但係咧未必人人咧都察覺到呢一點啦。有啲人咧可能咧係會淨係集中喺嗰件事情嗰度，咁而咧係冇去命名當中呢件事咧所經歷嘅呢啲係痛苦然後咧我想追求某啲嘢咧，亦都咧只係着重喺我追求嘅嗰個事物嗰度咧，而咧係冇諗到咧，其實最終咧我係為咗得到快樂咁並唔係佢哋話，並唔係佢哋感受唔到痛苦，唔係佢哋感受唔到快樂佢哋係感受到，所以先至想要改變啦咁但係佢哋只係冇將呢一啲嘅感受咧，係將佢命名為痛苦啦，冇將一啲佢哋中意嘅感受咧係去標籤為快樂咁所以咧係當講到我獨立去好哲理式咁樣咧去講話痛苦快樂嘅時候咧跟住佢哋就會話我冇呢個追求我平時都唔諗呢啲嘢實際上佢哋唔係感受唔到苦樂佢哋只係冇去即係一個綜合嘅角度咧去睇佢哋想要啲乜嘢，冇用苦樂呢啲概念咧係套落去如果真係我哋有啲人係感受唔到痛苦嘅話咧，咁就即係其實我就冇需要喺度講咁多嘢啦，即係冇需要你本身感受唔到痛苦咁，其實最好啦咁我冇理由仲特登要去令你感受到痛苦，令你覺得有痛苦噶嘛咁好似累咗你咁樣。咁但係事實上唔係，事實上咧係人人都感受到痛苦嘅只係咧我哋有冇將呢一啲嘅感受、呢啲經驗咧係即係擺落去呢個痛苦嘅概念當中咧去理解我哋經常都係有好多嘅慾求啦經常都有一啲嘅慾望咧係希望去做啲嘢，希望去攞啲嘢。咁其實我逢親係有咁樣嘅慾求生起嗰陣咧，咁即係話我而家嘅現狀咧係令我唔滿意啦。我而家總係覺得好似係爭咁啲嘢總係有多少嘅缺乏嘅感覺啦，多少嘅空虛，多少嘅失落咧，我先至要去揾下啲嘢去做下其他嘢。咁否則咧，我如果真係好好嘅一切都係完好無缺嘅，即係其實我冇需要去做一啲新嘅嘢啦，我冇需要去求一啲新嘅事物啦。咁所以咧係可以話咧係我哋逢親係有慾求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啲嘢想做嘅時候咧，咁其實咧都係我哋或多或少咧都係有少少嘅苦受啦。不過呢一種苦受咧係非常之細微咁亦都咧我哋係心底裏邊咧其實對於快樂咧有一種嘅期待只不過咧因為喺我哋嘅內心好深處咧係已經係習慣成自然咁樣去期待咧，所以我哋自己都未必察覺得到咁總括嚟講咧，所有眾生做啲乜嘢咧，都係為咗避苦求樂咧。呢樣嘢咧係一定唔會錯嘅。咁如果咧我哋自己最終呢個目標咧係唔清楚嘅話咧咁就可能咧係會迷咗落去一啲表面嘅事物嗰度啦我哋將某一啲嘅事物係等同於痛苦，某啲事物等同於快樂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能係
不自覺咁樣咧就淨係掛住喺呢啲事物嘅表面嗰度咧去打轉咁而唔記得咗最終嘅目的係為咗避苦求樂咁結果咧就可能令自己咧係遭受到好多係不必要嘅痛苦啦咁而反而咧係離快樂越嚟越遠。我哋講痛苦咧，喺佛法講到呢一個痛苦咧，咁從呢一個中文呢個苦嘅字眼嗰度咧，我哋可能咧淨係諗到係一啲好劇烈嘅痛苦啦，可能同身體損傷有關啦，可能係同一啲現實嘅條件、現實一啲條件逼迫有關啦，咁但係其實咧喺佛法裏邊痛苦嘅含義咧係更加廣泛嘅，佢仲可以喺現代，我哋用現代嘅字眼講咧，仲可以去講話咧苦咧係包括咗咧我哋而家所謂嘅不完美啦、不圓滿啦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咧係你話好劇烈嘅痛苦咧，可能我哋唔係成日經歷得到咁但係咧有一啲嘢唔夠。我哋覺得有啲嘢係唔夠未夠唔 OK 咁樣咧，呢一啲情況咧，我哋就應該成日都會經歷到。本身喺梵文裏邊咧，苦呢個字咧 dukkha 咁 du 就係壞嘅、差嘅咁嘅意思啦。咁而 kha 咧 kha 就嚟自呢個 kam 咧，佢係虛空嘅意思咁但係用喺我哋嘅感受嗰度咧，就我哋中文就講成係空虛啦咁所以咧係梵文 dukkha 苦呢個字咧，嗰個意思嘅層面係好廣泛嘅唔單止咧係一啲令我哋厭惡嘅嘢啦令我哋覺得辛苦所以討厭嘅嘢啦咁其實咧係連空虛咧都包括喺呢一個嘅痛苦當中嘅咁但係空虛就已經係一個比較細微嘅一個感覺嚟啦。我哋平時其實好多嘅欲求都係源於呢個空虛感覺得我哋係爭咁啲嘢啦覺得係呢個自我唔夠實在啦所謂冇存在感啦，呢個係即係而家啲人都會講嘅，就算冇學佛嘅人都會識講呢句説話，冇存在感咁所以咧係呢個情況就唔淨係佛教徒啦，實際上係每一個人咧都係會經驗得到嘅咁於是我哋就去向外咧係去揾一啲嘢咧希望去揾一啲外在條件咧，可以咧係填翻呢一個空虛啦，填翻呢個氹啦咁結果咧係變咗咧，我哋好似係縱容緊咧呢一個嘅痛苦咧，縱容緊呢個我哋內心呢個窿咧，係俾佢咧係越擴越大最後咧就冇真係如我哋所願咁樣咧，能夠係離苦得樂具體苦嘅描述咧喺經論裏邊咧有咁樣講啦，呢個逼惱身心嘅就為之係痛苦啦唔單止係一啲現實嘅損害啦，就一啲心理上邊嘅傷害都係痛苦啦。咁成唯識論咧係講得更加詳細，就係話咧領為境相，逼迫身心領為境相嘅意思就係話咧係呢個境係指外境啦相係指現象啦我哋一般凡夫都係噶啦，即係其實我哋嘅苦樂咧係好大程度係建基喺一啲外境啦、外在嘅現象嗰度啦咁而咧我哋咧就總係期望住咧外在嘅事物咧係會點樣咧係合我哋心意咁樣咧係去發展啦。咁但係咧事實上我哋控制唔到外在嘅嘢噶，咁於是咧係外在總係有好多嘅事情咧係違背我哋嘅意願嘅違背我哋嘅期望嘅咁而咧我哋嘅心咧係感知到、認知到領受到咧呢一啲外在嘅現象咧係同我哋嘅期望係相違，跟住咧我哋就會覺得咧係身心受到壓迫啦。咁呢一個咧就係苦受。
痛苦嘅感受。呢一度即係呢個成唯識論嘅經文咧，係講得好嘅地方咧，就係咧佢有指出咧，我哋呢個苦生起嘅嗰個過程咧，係需要有領為境相嘅呢一個元素。呢個概念咧，同現代心理學咧都係好相似嘅。現代心理學講咧係我哋平時咧可能係習慣地咧係認定咗某一啲嘅事物咧就係痛苦，某一啲嘅事物係快樂。咁但係咧其實除咗話客觀上咧呢一啲嘅事物係點樣樣之外咧，咁其實咧仲有好重要一個元素就係咧，我哋呢個人咧係點樣去解讀呢一啲嘅外境，點樣去解讀呢一啲嘅事物。同一種嘅事物咧，對於某啲人嚟講係痛苦，對另一個人嚟講可能唔係痛苦，甚至對另一個人嚟講咧係快樂。咁所以咧係外在嘅事物咧，其實並不必然咧係會令我哋生起痛苦或者係生起快樂啦。咁主要咧係在於係我哋點樣去理解呢一啲外在嘅事物。咁如果係佛法咧，對於痛苦嘅分類咧，總體上嚟講咧係可以分開三大類啦：苦苦、壞苦、行苦。苦苦咧意思係痛苦嘅痛苦。咁就呢個亦都係藏文嗰個字眼嚟嘅，痛苦嘅痛苦。痛苦嘅痛苦就係我哋平時所理解嘅，大多數人都所認同嘅係即係真係好辛苦啦，令我好難過嘅嗰一類嘅痛苦啦。譬如喺下邊所講嘅呢一啲生老病死、愛別離、怨憎會、求不得等等啦。咁而跟住咧壞苦咧，壞苦咧比苦苦稍為細微少少。壞苦係講緊咧快樂失壞嘅痛苦。即係話一啲我哋一般人認定係快樂嘅事物，本身我哋得到咗啦，咁但係得到咗之後失去，咁就呢個就係原有嘅快樂失壞，於是咧我哋造成痛苦啦。咁但係呢一個失去其實唔一定係指外在嘅條件係破壞咗嘅，外在條件破壞固然會咁，但係咧可能係我哋自己內心嘅變化咧，係令到我哋咧失去咗嗰一種快樂嘅感受。咁呢個都係壞苦。咁詳細嘅留喺下邊嘅再講啦。咁然後第三類嘅苦咧係稱為行苦啦。呢個行咧係講緊咧係所有世間一切嘅事物咧，全部都係每一個事物都係由唔同嘅元素咧係暫時聚集而形成嘅。咁呢一啲嘅唔同嘅元素、唔同嘅因素咧，其實係唔穩定嘅。因為本來就唔係天生係一體嘅啦。係後天聚集埋嘅。咁佢聚集得嘅話咧，自然咧佢可以變化啦，佢可以係分開啦。分開嘅話，咁呢個事物就係敗壞咗啦。咁世間所有嘅事物其實全部都一定咧係再由其他唔同嘅事物咧係再組合而成嘅。咁世間冇任何一種事物咧係天生就係咁樣樣，就係一個完整嘅一個主體嚟嘅。咁所以咧係世間所有嘅事物咧就必然係呢一種嘅唔穩定嘅狀態啦，係一路係個行嘅意思係一路變動緊嘅，一路係變化緊嘅。咁就呢一種咁樣嘅狀態咧，就會有一種好細微嘅痛苦啦。因為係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邊都希望咧係安定穩定。咁但係偏偏咧外在嘅事物咧其實係唔穩定嘅，其實咧係一路係個行嘅意思，即係佢一路喐緊，一路係變化緊嘅。呢種變化狀態咧，本來就係一種細微嘅痛苦啦。咁如果咧係佢變差咗嘅話咧，咁就更加可能會產生好明顯嘅所謂呢個苦苦啦，好明顯嘅痛苦啦。所以咧係世間嘅痛苦咧係可能咧係比大家想象中咧係多嘅。只係有一啲痛苦咧，大家係冇留意呢個壞苦啦、行苦啦，我哋平時咧未必有留意嘅。我哋就係因為平時咧係冇留意呢個壞苦同埋行苦咧，咁結果咧可能我哋就會係花好多嘅時間精神咧去追逐呢個世間嘅事物啦。咁但係世間嘅事物本身就算
係冇直接帶俾我哋苦苦咧，咁其實帶俾我哋快樂嘅或者係中性嘅都一樣咧係會有壞苦同埋行苦。咁以下呢一幅圖咧係應該係表達得係更加清楚同埋更加現代化啦。頭先講我哋每一個眾生咧都係希望離苦得樂，苦同樂咧都可以分開短期同埋長期嘅。喺佛經用嘅字眼咧，短期嘅叫做現前啦，即係講緊而家目前嘅意思。咁長期嘅叫做係究竟啦。咁喺我哋現前嘅，即係而家嘅，你可以理解當係講緊現世啦。呢一世嘅痛苦同埋快樂有啲乜嘢咧？我哋一般人咧理解嘅喺現世嘅痛苦咧，咁多數都係喺上一頁嘅 slide 所講嘅苦啦，即係話係一啲好明顯嘅辛苦啦，一啲我哋唔中意啦、難受嘅感受啦。點解會導致我哋有痛苦咧？無論係短期嘅痛苦定係長期嘅痛苦咧，其實痛苦最根本嘅原因咧，都係因為無明。無明就係呢個明了啦、明白啦。所以無明嘅就話係唔明了啦、唔明白啦。講緊唔明啲乜嘢咧？就係唔明呢個實相，或者話唔明實況。我哋唔明白呢一個宇宙人生到底真正嘅情況係點嘅，唔明白呢個世間真正運作嗰個規律係點樣嘅。咁而無明咧，亦都咧可以再分為兩個層面啦。第一個層面咧，主要係講緊話咧係唔明白呢個現象界點運作。呢一個咧，我哋稱為業果愚無明。業果就即係業力因果啦。佛教講呢個業力因果咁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就係講緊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啦。咁但係咧好多人對於咧呢一種規律咧係愚痴嘅。對呢一種規律咧係唔明白嘅。所以稱之為業果愚無明。另一種嘅無明咧係形而上嘅，即係呢個超越現象界，我哋唔係直接經驗到嘅，叫做真實義愚無明啦。呢個真實義其實講緊係無我空性。OK， 對於呢個無我空性咧，我哋係愚痴嘅，我哋係唔明白嘅，所以稱為呢個真實義愚無明啦。呢種真實義愚無明咧係我哋輪迴嘅根本啦，所以喺呢個表下邊先至話咧係佢係導致我哋咧係長期痛苦嘅主因啦。呢一個就稍後先再詳細講啦。我哋而家最關心嘅係現世已經有好多嘅痛苦啦。咁最明顯嘅苦受苦主要嘅來源咧就係因為我哋做惡業啦，因為業果愚無明所以咧係做咗惡業，跟住咧於是就會有痛苦嘅果報。呢個道理咧係唔難明啦。呢個道理都係即係好多佛教徒咧喺知識上都知道嘅。咁但係咧另外一種嘅痛苦咧，更加微細嘅痛苦咧，就好多人都冇察覺到咧。咁就係我哋下邊呢度所講嘅細苦啦，微細嘅痛苦。但我呢個表咧就好得意喎。呢一個微細嘅痛苦咧，我唔係放喺痛苦嗰一行上邊嘅，我放咗落快樂嗰一行嗰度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大多數人咧去喺現世去追求快樂嘅時候咧，我哋咧係用咗一個不如法不合乎佛法嘅方法啦。亦都係對快樂咧有不合乎佛法嘅定義啦。咁於是咧，結果咧喺追求呢種不如法嘅快樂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係毫無意義地咧即係好唔抵咁樣咧，係去承受住一啲嘅痛苦啦。咁而呢一啲嘅痛苦咧，就多數咧都係一啲好微細嘅痛苦。因為微細咧，所以我哋唔察覺。因為微細到難以察覺咧，
咁啊，所以就我哋而家世間大部分人咧，都係仍然係花上我哋成世嘅時間咧，去追逐呢一種不如法嘅快樂。咁即係點咧？即係乜嘢嘅快樂，乜嘢嘅微細痛苦咧？我哋世俗人咧，大多數咧係將苦樂建基喺外在條件嗰度啦。認為咧係如果我能夠係得到某啲嘅外在條件咧，我就會快樂啦。跟住咧，我哋成世人去一切嘅工作啦，一切行事嘅目標咧，都係為咗咧係去成就某啲特定嘅條件啦，成就我哋心目中認定嘅嗰一啲條件啦。咁本身咧，將快樂咧係完全係依靠於外在咧，呢個本身就係不合乎佛法啦。呢個已經係一個不如法嘅快樂。咁呢個不如法快樂咁對我哋有啲乜嘢後果咧？咁就係咧，當我哋將快樂咧係主要建基外在條件嘅時候，我哋嗰種快樂喺邊度嚟咧？我哋嗰種嘅快樂咧，主要就係靠外在條件嘅刺激啦。OK，咁你有快樂建基外在條件啊嘛，你去感受個快樂就當然就係透過呢啲外在條件去帶俾你一啲嘅刺激啦，帶俾我哋嘅眼耳鼻舌身一啲感官嘅刺激而形成快感。咁但係咧，問題就係我哋嘅身心咧係會適應所有外來嘅刺激嘅，唔理係外在嘅係乜嘢啦，咁總之咧係去對多幾次。去用多幾次之後咧，我哋嘅身心會慢慢適應啦。當適應咗之後咧，外來帶俾我哋嘅刺激咧就會慢慢減低啦，即係話個快感會慢慢降低啦。咁然後咧，呢個快感會一路跌，咁啊最後歸零。即係話咧本身有啲嘢咧最初你去接觸嘅時候，你覺得好興奮嘅，咁但係慢慢咧你就會覺得係冇咁興奮啦，冇咁開心啦。最後係完全唔開心，甚至係有可能負數嘅。負數就係話咧你再對住同一樣嘢，你再去用同一樣嘢咧，你會覺得悶你會覺得厭，你會覺得辛苦你會唔想再對住佢。咁但係呢樣嘢咧，曾幾何時係你夢寐以求嘅嘢嚟嘅？曾幾何時咧係你相信咧可以帶俾你快樂嘅嘢嚟嘅？外在條件嘅定義好廣泛嘅，即係除咗話係物質啦，仲可以係金錢啦，甚至係即係其他人嘅關注啦，讚賞啦，一啲嘅名譽啦、地位啦，咁呢啲總之全部都係外在條件嚟嘅。外在條件唔一定要真係一啲你可以拿上手拎起嘅一嚿嘢，咁但係咧，即係總之都係嚟自外在嘅刺激啦。唔理係外在嘅邊種刺激咧，你都係會身心慢慢適應，跟住咧就慢慢咧係呢一個嘅快樂咧，亦都係失去咗。咁所以建基喺外在條件嘅快樂咧，係唔長久嘅，亦都唔深層啦。佢只係一啲感官嘅刺激嚟啦，而唔係直接咧係帶俾我哋內心嘅快樂嚟啦。我最中意用嘅例子咧，就係買嘢，講呢個外在條件嘅，即係依靠外在條件獲得快樂嘅時候，我最中意用嘅例子係買嘢。咁事實上而家都的確係好多人係即係視呢個買嘢為一種嘅一種換取快樂嘅方法啦，或者話視呢個買嘢嘅過程為一種嘅快樂嚟啦。咁即係當我哋係想要某啲嘢嘅時候咧，我哋通常咧都會係喺個腦海裏邊咧係製造一啲幻想咧，係諗我得到呢樣嘢咧，我就會好開心啦，我就會好幸福啦。跟住我哋就會係想方設法啦，令到自己係有條件可以係買到嗰樣嘢啦。咁好啦，買咗嗰樣嘢之後咧，咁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咁樣啦。你最初可能都會去即係玩下、用下咁樣咁開心一輪。咁開心完之後咧，咁慢慢咧嗰樣嘢對你嚟講就已經冇咁吸引。然後咧再慢慢咧，你就會好厭啦。再俾你對住同一樣嘢，你就會覺得係好難受啦。咁跟住之後點咧？跟住之後咧，你就要去再揾第二樣嘢啦。
好多時即係我哋係咁嘅自然反應嚟嘅，呢樣嘢唔得就第二樣啦。我就再去買第二樣嘢睇下邊樣嘢可以令我開心啦。咁跟住好啦，買去鎖定咗第二個目標再去得到第二樣嘢咁跟住就重複翻之前嘅過程啦。我又係最初可能好興奮，跟住慢慢習慣咗之後又覺得冇嘢之後仲可能就會厭惡咁唔緊要，仲有第三樣我又揾第三樣嘢就繼續去繼續去搜索。咁於是者咧，我哋就不斷重複呢個過程我哋其實任何慾望都好啦，我哋成世人其實不斷係重複緊呢一個過程嘅。有陣時咧，甚至乎咧係我哋買完嗰樣嘢翻嚟咧，其實根本冇去用過或者冇去玩過啦。買完嘢翻嚟跟住擺低擺低之後咧，然後就你之前嘅嗰個嘅幻想咧你之前嘅慾望咧，好似滿足咗啦。咁其實就滿足咗你嗰下，你就其實已經所有嘅慾望煙消雲散跟住你買翻嚟嗰樣嘢，其實對你嚟講咧係已經冇作用冇意義。所以咧你一買翻嚟咧，跟住之後擺低啦擺低之後咧，咁你個先前嘅慾望滿足咗，咁但係跟住你好快咧又會覺得咧係又有一啲嘅欠缺啦，又有啲空虛啦。咁於是咧你又會再想去揾一啲嘢咁跟住然後你又再去買第二樣啦、第三樣、第四樣啦。咁然後咧到最後可能有一次咧，你會發現咧，我又買翻第一樣嘢，我完全唔記得我買過第一樣買到翻嚟之後咧係得閒湊下屋企嗰啲士多房或者擺垃圾嘢嗰啲櫃，先發覺咦，原來一早買過呢樣嘢喎咁所以咧係實際上咧真正帶俾我哋快樂嘅，其實就唔係呢啲外在條件啦，唔係呢啲物質啦咁而係好多時係只有我哋嘅幻想我哋喺腦海裏邊自製嘅嗰一種嘅憧憬憧憬我得到咗嗰樣嘢之後會有幾快樂咧？呢種快樂吸引力仲大過嗰樣嘢本身到你真係得到嗰樣嘢嗰陣，你就會覺得不外如是冇乜大不了啫然後就你又放低，跟住又去追求第二樣啦咁但係你追求第二樣，其實多數都係重複翻之前嘅過程啦即係每次你覺得已經得到咗冇乜大不了嘅嘢咧，喺曾幾何時都係你覺得係好吸引嘅覺得係會令你幸福嘅嘢嚟咁但係其實真正咧係對於我哋嚟講咧係最快樂嘅，所謂嘅快樂就只係咧我未得到之前我幻想出嚟嗰種快樂咁但偏偏咧就係呢種咁唔實在嘅幻想咧，係支持我哋大部分人咧成世人咧係不斷去營營役役嘅嗰個動力嚟嘅我哋好多人咧係講到話呢個世間嘅事物咧係會變化嘅，係會遷流不息嘅。頭先所講嘅行苦佛法講嘅行苦，或者有陣時講呢個無常啦無常即係唔恆常會變化咁嘅意思啦。咁好多時咧，我哋係即係淨係諗到個外在嘅事物係會變化咁外在事物變化就係人都知㗎啦所以咧好多人唔係好重視呢個道理，即係覺得常識嚟㗎嘛，你唔講我都知啦咁而且咧，就算係事物係會變化都好啦，咁始終唔係即刻變化㗎嘛我始終係擁有咗某啲嘢咧，我可能仲可以即係保持到若干嘅時間，我起碼有段時間去享用佢咁因此咧係單講話外在嘅條件會變化咧咁就好多人都唔足以咧係因為咁樣咧咁而咧係去反思對於將快樂係建基喺外在條件嘅呢個咁樣嘅做法嗰度咁但係事實上咧，我哋內心嘅變化咧係仲快過外在條件嘅變化外在條件未變，我個心對呢樣嘢嗰個感受已經變咗頭先講嘅例子，我買咗咩翻嚟都好啦咁總之呢樣嘢就算佢未變質之前咧我對佢已經係習慣咗先，我對佢已經係厭咗先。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微細嘅痛苦嚟係呢一種
藉由外在條件獲取嘅快樂，佢本來嘅局限啦。咁亦都係可以話係一種微細嘅痛苦啦。因為咧係每一次咧，我哋都係會唔滿足啦。每一次我哋都仲係會覺得係有一啲欠缺啦。咁但係咧，我哋就成世人偏偏咧就係不停製造咧呢一啲嘅幻想出嚟啦。每當我係硬係爭咁啲嘢嘅時候咧，我都係向外在咧去揾下有啲乜嘢咧可以咧係令我充實啦，有啲乜嘢可以令我快樂啦。跟住咧，我又要咧係好辛苦咁樣咧係去令到自己有能力可以去獲取到呢啲外在條件。咁呢一個你去獲取呢啲外在條件嘅過程裏邊咧，咁其實你係要付出勞苦嘅。咁但係你付出呢啲勞苦咧得嚟咧，其實嗰樣嘢本身又唔係真係可以令你咁快樂。頭先講話呢個快樂係你自己製造出嚟啫嘛，嗰樣嘢本身你得到之後咧，你就唔會覺得係咁重要。咁所以咧係我呢度所寫無意義嘅痛苦就係呢樣嘢啦。為咗得到呢一啲外在條件嘅快樂咧，我哋係會付出好多嘅勞苦啦。付出好多勞苦不但止咧，我哋仲會係可能犧牲咗其他嘅快樂。你可能犧牲咗自己嘅健康啦，犧牲咗自己嘅休息時間啦。食嘢都係食得唔滋味啦。亦都可能係因為你認定某啲嘅外在條件先至係代表快樂咧，咁樣咧你為咗得到啲外在條件，就可能係會損人利己啦。可能會傷害你嘅朋友啦，傷害你嘅親人啦，跟住就搞到自己神憎鬼厭眾叛親離咁樣。而做咗損人利己嘅行為，更加咧就係呢個業果如無明啦。會導致係將來會有一啲更加粗重嘅苦報係成熟喺你身上。咁所有呢一切都係非常之無謂嘅。我呢個無意義嘅意思就係無謂啦。即係其實唔值得嘅。好，sorry 去跳咗。OK。唔單止係咁樣，當我哋咧係去生起一個新嘅慾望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係呢個慾望生起嘅當下咧，我哋本身嘅心咧係會有苦受嘅。因為咧慾望其實係一種壓力嚟。你覺得係冇咁啲嘢，爭咁啲嘢，你需要係去佔有啲嘢咧，係會對我哋嘅精神咧係構成負擔。本來咧我哋覺得空虛缺乏已經係一種嘅苦受。咁喺呢個之上咧，我仲要再加上咧，我係先入為主咁樣認定咧，某啲外在條件可以消解我呢種苦受，可以令我覺得快樂。我再生起多一個慾望，而呢個慾望咧又再加諸多一重嘅心理壓力咧俾自己。咁一般人都仲可以係應付得到嘅。咁但係咧如果有啲人係慾望太強咧，咁嘅話咧就可能會出現一啲心理毛病啦，一啲嘅精神病啦。點解會導致心理嘅毛病咧？因為呢個慾望本身就係一種嘅心理負擔，慾望嘅本身就係一種嘅精神壓力。我哋好多時冇注意到咧，係個慾望本身咧令到我哋痛苦。我哋淨係掛住向外望咧，係以為我因為缺乏咗嗰樣嘢，我因為未有嗰樣嘢所以痛苦。咁而咧係冇注意到咧，係即係點解我覺得缺乏呢樣嘢咧？其實係我自己製造出嚟嘅，我自己諗出嚟嘅。我有呢樣嘢之後我會快樂咧，其實最初都係我諗出嚟啫嘛。好似頭先所講，到你真係得到嗰陣，你就唔會覺得係有啲咩㗎啦。我哋自己未得到嘅時候咧，你就可能唔會咁諗嘅。你可能得到過之後咧，你先至知道佢係冇乜嘢。咁但係類似咁嘅情況，其實過往我哋發生過好多次啦。我哋成世人都係不斷有好多追求噶嘛。每一次追求完之後，得到咗之後，即係我哋幾時有真正滿足過咧？幾時有邊一次話得到咗嗰一次之後咧，我哋以後都唔使再求啲乜嘢啦咁樣？咁從來冇啊。但每一次我哋都覺得係呢啲嘢咧係能夠滿足到我哋嘅。又或者換個角度去睇咧，我哋而家嘅生活咧，
就已經係比一啲落後國家啦，一啲係饑荒嘅國家咧係幸福好多啦。我哋相對於嗰度嘅人民嚟講，我哋好似係生活喺天堂咁樣。咁但係我哋幾時又因為而家嘅生活滿足過咧？我哋都仲係想要更多更好。咁所以咧，其實可以預期咧，到我哋真係有更多更好之後咧，即係我其實重複緊而家嘅狀態啫嘛。我一樣咧都係唔會覺得而家嘅生活有乜特別。就正如我而家都唔會覺得我嘅生活咧有幾好。睇翻咧喺現實當中咧，我哋會見到咧係有好多嘅，即係不時有一啲嘅新聞咧就講一啲有財有勢嘅人啦，或者一啲嘅名人明星咧即係佢哋可能會行差踏錯啦，有時做一啲犯法嘅嘢啦，有啲就可能係做一啲不道德嘅嘢啦，毒品又好，亂搞男女關係又好咁，即係佢哋已經係名成利就啦，佢哋擁有嘅嘢多過我哋好多，咁點解佢哋仲要咁做咧？咁其實就已經係顯示咗咧，好似佢哋咁擁有咁多嘢咧，佢哋都唔會滿足，佢哋都仲未覺得快樂。好啲嘅咧，佢哋都即係仲係沿住呢個法律同埋道德嘅規範裏邊咧，係即係對同一樣嘢，譬如對錢咁樣係去求取更多啫。咁差啲嘅話喺呢個道德同埋法律嘅框框裏邊嘅嘢已經滿足唔到佢哋。對佢哋嚟講已經唔夠刺激啦，所以佢哋就要係越界啦，咁樣先至有快感。咁所以咧係其實就唔使親身去試過晒所有嘢咧，其實都可以預期得到咧。無論我哋係擁有啲乜嘢外在條件咧，到最後我哋都係會覺得冇乜特別，最後都係唔會滿足。咁我曾經聽過有句説話咁樣講嘅，就話咧一個聰明嘅人咧，可以咧係從其他人嘅失敗經驗嗰度吸取教訓。一個有智慧嘅人咧，sorry 我講錯咗，係一個聰明人可以從自己嘅失敗經驗嗰度咧去吸取教訓，但一個有智慧嘅人咧係可以從其他人嘅失敗經驗嗰度吸取教訓。咁多名成利就嘅人，佢哋已經係失敗咗啦。即係話喺外在條件嗰度揾幸福嘅呢個策略已經失敗咗啦。咁即係我哋都應該係去借鑑一下。實際上咧呢樣嘢係唔需要淨係去睇其他人嘅。我哋出世以嚟懂事以嚟咧，即係其實我哋應該都係試過好多次係預設某啲嘅外在條件咧能夠係滿足到自己，咁但係事實上係唔得嘅。於是我哋就要再去揾新嘅目標，再去追求另外啲新嘅嘢。事實上係我哋自己都已經係試過無數咁多次。咁但係通常咧唔知點解咧，我哋咧就係會好深信不疑咧，覺得咧係總係有一啲嘅外在條件咧可以令自己快樂嘅。我哋好少咧去質疑呢種方式本身就係有問題。我哋都總係覺得係外在條件嘅問題。係呢樣嘢唔能夠令我快樂，而唔係我哋個模式本身有問題。咁所以咧係即係睇人哋嘅經驗又好，或者係睇自己嘅經驗都好咧。咁其實我哋係即係好好咁去思維咧。咁嘅話就無需要係樣樣嘢都親身試過先至知道係不外如是先至係消除嗰樣嘢嘅慾望。成個世間咁多嘢，其實我哋根本冇可能試晒嘅。你點試都仲係會有更多、更好、更新。咁嘅話咧，呢一種嘅勞累啦，呢一種嘅追求咧係沒完沒了。呢種追求本身就係一種嘅勞累。所以話咧係呢一個貪咧，貪慾咧，貪慾其實咧就係一個微細嘅痛苦嚟嘅。只不過咧呢種微細嘅痛苦咧就好蠱惑或者可以話好搞笑嘅。貪慾你生氣嘅時候咧，就一定係伴隨住咧我對我所貪戀嗰個對象咧一啲美麗嘅幻想。因為有住呢啲美麗嘅幻想，美麗嘅幻想當中我哋感受到一絲虛妄嘅快樂。
唔係實質嘅嘢嚟嘅，純粹我想象出嚟所以話虛妄嘅快樂貪慾本身係會令到我哋覺得辛苦啦，覺得有壓力啦，覺得係有不足啦，咁但係咧，因為佢係伴隨住呢啲嘅美麗嘅幻想伴隨住一啲虛妄嘅快樂咧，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係唔捨得放低呢個貪慾咁因此咧係即係呢一啲嘅煩惱咧，呢度列出嚟嘅呢啲煩惱咧，其實都係好得意嘅佢又唔係完全嘅痛苦佢當中咧係有少少甜頭俾你有少少假嘅快樂去俾你嘅令到我哋咧可以咧係一生咧都係俾呢個貪慾咧係帶住走咁呢一種痛苦咧可以話係非常之無謂。即係話，如果你本身你冇呢個慾望咧，其實你就完全冇嘢嘅咁但係問題係我哋自己製造咗呢個慾望之後咧，跟住先至會有呢種痛苦啦親恨都一樣嘅，親恨咧一般人咧係即係點解會生起貪同埋親咧咁就喺佛法裏邊好多時講就係咧我預先係假定咗一啲嘅目標啦假定咗一啲嘢咧係對自己有利嘅所以我就貪着呢樣嘢，跟住咧我又會係對於一啲咧係妨礙我去得到呢樣嘢嘅人或者事物咧而生起親恨一啲同我嘅願求咧係違背嘅一啲妨礙我達成願求嘅人或者係事物咧係生起親恨。咁而生起親恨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都經驗過發嬲啦。咁其實發嬲係自己係辛苦嘅，嬲嘅感覺係唔好受嘅。咁但係咧，即係當你認為咧係有一啲值得嬲嘅對象嘅時候咧，你就唔會捨得放低呢個嬲。明明嬲嗰個係好辛苦嘅，咁但係咧，你硬係覺得係真係好值得去嬲佢，好值得你重複咁樣去諗佢。好重複去諗佢激嬲你嗰件事啦，好重複去諗假如我嗰陣點做嘅話咧咁樣就可能就唔使俾佢損害到啦，或者我可以係損害翻佢轉頭啦又或者係可能你係幻想緊我點樣去報復啦咁所以咧親恨同呢個貪咧其實有一個相似嘅地方就係咧可以話咧係呢個苦同埋樂嘅結合痛苦係主要嘅咁但係佢結合住一啲虛妄嘅快樂你幻想緊點樣去搞掂嗰個人或者搞掂嗰件事嗰陣一啲快樂啦亦都同貪好相似嘅就係咧雖然係貪親生氣嘅時候咧都係有痛苦咁，但係就係因為咧係有一啲嘢吸引住你咧或者話有啲嘢你放唔低咧所以咧你都點都仲係要去抱緊住呢個貪同埋親痴貪親痴同埋痴其實就係愚痴嘅意思啦咁呢個愚痴咧係一般認為咧係同呢個無明係同義嘅啦咁然後嫉妒即係妒忌咁妒忌你唔抵得人哋好過你，唔抵得人哋叻過你咁呢一啲就當然你唔抵得嗰陣，你自己嘅內心都係痛苦噶啦咁但係咧亦都一樣啦當你有一個對象你係唔抵得嘅時候咧你又唔捨得放下唔諗佢我慢咧，我慢就即係驕傲啦、傲慢啦我慢咧生氣嘅時候咧，佢比較特別啲嘅就係咧我慢生氣嘅時候咧係當下咧比較難察覺到係有咩痛苦嘅我慢生氣嘅時候，通常咧係我有個自我膨脹得好大啦會覺得自己好叻啦，覺得自己好好啦，嗰陣係即係有一種狂喜咁所以咧，即係真係我慢熾盛嘅嗰一刻咧，係好似冇乜痛苦反而似係快樂
即係因為有咁樣嘅特性咧，所以咧係好多人先至會驕傲啦，或者好多人中意去認叻啦，要揾機會去晒命啊，或者係去威俾人睇啊，咁就係滿足呢個我慢嘅心啦。我慢生氣嘅當下咧，係似乎冇痛苦，似乎係純粹嘅快樂啊。咁但係咧問題係當即係你點解會生氣我慢咧？咁其實背後就係因為你平時嘅自我形象低落啦，你平時嘅自信唔夠啦。所以儲埋咧，先至咧係揾機會發出呢一個我慢啦。咁所以咧，我慢嘅痛苦咧就唔係喺佢生氣嘅當下啦，咁就應該係係佢生氣嘅環境滋長我慢嘅嗰個環境，亦即係我哋嘅平時。OK 咁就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好微細嘅痛苦嚟嘅我哋未必察覺到，應該係話咧，我哋未必係有發現到佢係一種痛苦，未必有命名佢為一種痛苦唔係我哋感受唔到呢一啲嘅苦受感受係一定感受到嘅，只不過咧係我哋係冇清晰定義佢係痛苦啦咁就反而咧係即係我哋嘅目光向外睇咧，係覺得係有邊啲人或者邊啲事物嘅問題咧，就而唔覺得咧係自己嘅內心出咗啲咩問題咁如果咧係如法嘅快樂合乎佛法嘅快樂係點咧合乎佛法嘅快樂咧，雖然喺世間咧都係你一定係要處理一啲現象㗎啦一啲外在嘅條件啦。咁但係咧，如法嘅快樂咧，唔係嚟自外在條件嘅一啲直接嘅刺激啦。咁而係咧講緊係世間嘅事物、世間嘅事情當中咧一啲嘅意義咁喺佛法嚟講咧，係最大嘅意義咧就係慈悲利他啦亦都係喺佛法講嘅係喺世間當中咧最大嘅快樂。慈悲利他嘅快樂咧就唔係嚟自外在條件嘅直接刺激啦咁而係我哋去賦予呢個我哋呢個心態、我哋呢個想法，又或者係賦予我哋嘅行動嘅一啲意義啦嚟自呢一種嘅意義感因為意義係內心賦予嘅，咁而咧快樂、痛苦其實呢啲本身就係內心嘅嘢嚟嘅咁所以咧係通過係賦予意義而得到嘅快樂咧，咁其實係比起由外在條件刺激所產生嘅快樂咧，係更加之直接啦，更加之深層啦，亦都咧係更加之持久外在嘅條件係不斷變化咁但係咧係我賦予嘅意義咧係冇咁容易變嘅即係我內心一路咧係認定呢種意義嘅話咧咁就算外在條件若干嘅變化咧，呢個意義一樣喺度啦。咁所以咧係呢種快樂係比較持久啦，比較深層一啲啦。咁而咧係要去獲得，要享受到呢種如法嘅快樂咧咁有陣時咧係會經歷一啲有意義嘅痛苦所以都幾吊詭嘅喺上面講緊咧係大部分嘅世俗人咧去追求不如法嘅快樂嘅時候咧目的係想要快樂，咁但係咧係實際上係經驗到好多痛苦啦咁但呢啲痛苦係無謂嘅冇意義嘅意思係呢個無謂嘅咁好啦咁喺佛法所應許嘅呢一種嘅快樂喺過程裏邊，其實你又一樣係可能經驗到痛苦嘅喎，咁只不過咧係呢種痛苦咧個痛苦本身都有意義咧咁結果咧呢種痛苦咧對你嚟講就唔會真係痛苦啦咁即係點咧講到咁遠，其實就唔係好遠嘅當我咧係有慈悲心我去利他嘅時候咧，咁我利他我要做嘢噶嘛，我都要付出嘅我一樣都係要勞累噶
我一樣係要用心㗎，我一樣都會攰㗎，又或者我仲係要出埋錢添。咁總之咧係喺一般世俗嘅角度睇咧，去利他咧其實係蝕嘅。我自己係攞咗自己一啲嘢精神時間物質都好咧，係攞咗去俾人自己蝕咗，跟住自己又辛苦嘅。咁但係咧，當係賦予咗意義之後咧我所做嘅呢一切咧，對我嚟講就唔係痛苦對我嚟講咧就變成係快樂。咁所以咧係即係苦樂咧，其實好主要咧都係去睇我哋嘅內心點諗啦。喺之前講嘅呢個即係呢啲不如法嘅快樂咧全部都係我哋認定咗邊啲外在條件係會快樂咁之後咧所以咧係讓我哋自己係經歷到好多嘅痛苦咧都唔知。咁但係咧，當我哋咧係訂立咗一啲有意義嘅目標咧咁嘅話咧去實現呢啲目標嘅過程裏邊咧，經歷幾多痛苦咧，又會變成快樂咁所以咧係對於乜嘢係真正嘅苦，乜嘢係真正嘅樂咧，我哋最初步咧係應該要有呢一啲嘅認識先。咁否則嘅話咧，我哋咧修學佛法嘅即係成個嘅追求咧，都可能會搞錯啦。喺呢個下邊呢個究竟呢一欄咧，長遠嘅呢一欄咧係講緊長期嘅痛苦係因為我哋對於真實義，即係對於無我空性係愚痴嘅不明白嘅，所以咧就一路係束縛住喺呢個輪迴裏邊啦。咁你喺呢個輪迴世間就自然你有好多機會會受苦啦。咁所以咧係長遠嘅快樂咧，咁就係需要咧真實義如無明嘅相反藉由呢個智慧，呢個智慧係指般若智慧般若智慧即係話係證悟無我空性嘅智慧，所以佢係真實義如無明嘅相反啦。咁嘅話咧我能夠咧係出嚟呢個世間啦，能夠係解脫呢個輪迴嘅束縛咧，咁呢個先係恆久嘅安樂咁究竟嘅呢一 part 咧我哋將來有機會再詳細講咁開頭咧，我首先咧係詳細去講現前嘅呢一 part。因為我哋大多數人都係首先都係想現世係消災解難趨吉避凶咁樣咧先至嚟去接觸佛法嘅咁所以咧係首先我哋搞掂咗現世先想現世係消災解難趨吉避凶咧，其實冇乜問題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期望嚟啦。咁本身其實唔係罪惡嚟嘅咁只不過咧一來咧就我哋如果成世都係咁樣咧，其實唔夠即係我哋除咗追求現世嘅嘢咧成世流長，我哋都應該要有一啲進步應該有啲更加高層次嘅追求啦。另一方面就係咧，如果咧我哋唔首先係搞掂咗呢一個對於現世當中咧係乜嘢先係痛苦，乜嘢先係快樂，唔搞清楚當中嘅定義，唔搞清楚真正快樂嘅追求方法，唔搞清楚真正嘅痛苦點樣避開痛苦嘅方法嘅話咧，咁其實咧我哋自然都做唔到究竟嘅層面換言之係我哋其實個修行都唔會好。我哋對於現世嘅對於現世咧有好多嘅欲求啦，咁跟住咧，當欲望生起嘅時候咧，正如頭先所講咧，即係我哋會幻想一啲嘅快樂出嚟啦，所以咧係未得到呢一啲我哋想要嘅嘢之前咧，咁我哋去做一啲嘅工作啦，去即係想方法咧去達到呢一個慾望嘅過程裏邊咧，呢過程裏邊嘅期待咧，
可能已經足以咧係令到我哋好歡喜嘅啦。咁啊，然後你又做好晒成件事之後咧，就好似了咗件事咁樣，即係滿足咗你最先嘅預設，我要做啲乜嘢，做啲乜嘢咁啊就，然後你得到嗰樣嘢啦，得到嗰樣嘢得到嗰樣嘢，就算咧係嗰樣嘢唔能夠係直接令你滿足都好啦。咁但係因為你一早預設咗我要做啲乜嘢，我要得到啲乜嘢咧咁所以咧係總之我做咗得到咗之後咧我都可能會有一種嘅滿足感雖然事實上啦係冇你最先幻想嗰種嘅快樂啦，亦都唔係你所得到嗰樣嘢去令你快樂啦咁但係即係會有個咁嘅現象嘅，即係我哋覺得係已經做咗我想做嘅嘢啦已經係做咗我能夠做嘅嘢啦。呢種情況咧就譬如咧係我哋自細咧耳濡目染咧，就即係都係要拍拖啦、結婚啦、生仔啦、組織家庭啦咁樣啦咁啊，於是咧係有啲人咧係揾唔到適合嘅對象咁可能即係同而家拍拖嗰個咧係好多嘢唔夾啦又成日嘈交啦對方又對自己唔好啦，對方可能又甚至乎有啲係即係對方可能又出賣過自己又傷害過自己打鬧即係對自己打鬧咁。咁但係咧，即係因為先入為主覺得咧係一定要揾個伴，一定要結婚咁所以咧仍然係繼續同呢個人一齊，係有啲咁嘅人嘅，即係話咧係實際上係唔開心，實際上好多痛苦。咁但係咧，因為我一早預設咗咧係要結婚要拍拖一定要有先至叫正常。咁所以咧係有啲人係會為咗達成呢個心願咧，咁就唔理現實當中係有幾多痛苦，都係繼續忍受嘅。咁其實佢唔係感受唔到痛苦，係感受到嘅，只不過咧係佢覺得要達成佢最初訂立嘅目標咧係更加重要好似咁嘅情況咧，即係我哋外人睇落去咧就多數就應該覺得會係不智啦為咗達成呢個目標，你唔理幾痛苦都忍受。咁但係呢個目標最初嘅原意應該係為咗快樂，而唔係為咗痛苦去達成嘅不過現實當中係有咁樣嘅人唔知你哋有冇遇過即係有啲人會講話即係就算係有個人成日去同你嘈交都好咁好過連揾人嘈都冇人嘈即係話有啲人覺得寧願係有個人同你成日嘈交都好過係完全冇伴侶亦都有另一啲情況咧，就係可能係即係譬如係好有啲人係好中意去旅行嘅係好想去外國睇下唔同嘅地方嘅。咁但係咧係去到外國咧又即係樣樣嘢都好計較啦，計較錢啦，唔捨得食啦，唔捨得住啦跟住又可能喐啲又同其他人有嗌霎啦咁即係變咗成個行程咧，其實唔開心嘅咁但係咧係因為佢一早認定個目標就係我要去外國我要去睇親身去到外國嘅地方睇下咁，所以咧就算係唔開心咧，佢都照去咁但係其他人睇落去就會覺得你去旅行去到咁辛苦，你不如唔好去咁所以咧就係話咧，我哋係先入為主預設嘅一啲嘅目標咧，係可能影響好大嘅可能會令到我哋好不智咁，而咧係將自己咧係置身喺好多嘅痛苦當中啦將自己咧係同呢個快樂咧係扯得越嚟越遠咁，但係我哋都係照係會一路咁做嘅咁我哋如果係唔搞清楚呢個真正嘅快樂係乜嘢啦，點樣先能夠係獲得快樂嘅方法咧？我哋可能咧將呢種世俗嘅模式咧帶入嚟佛法嗰度。好多人講話咧係去修法啦去念誦做法會法喜充滿呢個好多人成日講嘅法喜充滿不過
即係我會懷疑咧，即係其實法喜充滿，人人都講啦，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人人都係法喜咧？係咪即係真係佛法嗰種嘅歡喜咧？佛法嗰種嘅歡喜其實咧係我明白到咧係外在條件同快樂冇必然嘅關係，所以咧我唔需要去操心外在嘅條件，我唔需要去憂慮咧能唔能夠係得到我想要嘅條件啦。我唔需要去憂慮係會唔會有我原本有啲乜嘢嘅條件會失去咧。咁總之係外在條件嘅好壞咧係我都唔需要去希冀或者係疑慮啦。咁呢種其實係一個好自在嘅境界，好輕鬆嘅境界嚟，好安樂嘅一個境界嚟嘅。咁不過咧我哋嘅嗰種所謂法喜咧，可能係我去修完某啲法之後據講嗰個法咧可以咧係令我致富可以令我長壽，甚至係呢個招聚人緣啦即係所謂懷攝嘅嗰啲嘅法門啦可以係令我係得到個好嘅男朋友女朋友之類咁樣，可能係呢啲嘅期望。我覺得我去修咗呢個法，參加咗呢個法會，總之我做咗呢樣嘢之後咧，離我嘅呢一個目標咧又會近咗啦。係呢一種預期我嘅外在條件咧，即將能夠係得到呢種嘅快樂，呢即係其實就等同我哋平時用分世俗嘅方法咧，係去謀取一啲世俗嘅利益嘅時候咧，喺呢個過程裏邊，你預期將會得到點樣嘅世間利益，嗰種嘅快樂其實係一樣嘅。只不過而家換咗咧係我唔係真係落手落腳咧，係直接咧係去用呢啲方法去達成願望，我係轉咗用宗教嘅方法。但係即係嗰種所謂嘅歡喜心咧，其實有可能只係你預期我嘅世俗慾望將能夠達成預期某一啲嘅外在條件咧將能夠係達到而唔係真係因為佛法嘅本身而歡喜啦。呢一種嘅情況咧係有非常之多唔同嘅形式嘅。有陣時咧，我哋可能係即係我哋喺世俗當中咧，即係點解係想擁有好多嘢咧？咁係因為擁有得越多嘢咧，我哋會越有安全感啦。我哋嘅嗰個自我感亦都會越強大啦。背後嘅根源咧，其實就係呢個真實義如無明裏面所講嘅呢個真實義。真實義係無我真實義係無我。咁但係咧我哋凡夫嘅習氣咧係希望有一個我啦，可以去抱緊啦。咁但係事實上咧人人咧都會隱約咁 feel 到咧，所謂嘅我咧係好虛無縹緲嘅未必人人係講到呢樣嘢出嚟。咁但係咧係其實每一個人都會隱約感受得到咧，所謂嘅我喺邊度咧其實係好唔實在嘅。開頭提過話，即係而家嘅人會講話冇存在感噶嘛。你講呢句説話呢樣嘢其實就反映到咧係有啲人咧其實佢係感覺到咧係呢個自我好似唔存在一樣咁但係冇存在感嘅時候咧，就係覺得失落啦覺得係空虛啦，甚至係有一啲嘅焦慮啦，有一啲嘅擔憂啦。咁點算咧？點樣去揾翻個存在感咧？有啲人透過係博取關注啦有啲人係要博取讚賞啦，有啲人係透過擁有好多嘢啦我哋呢個所謂嘅我咧係虛無縹緲咁，但係咧我嘅嘢我嘅嘢就係外在嘅嘢咧，就係可以好實在嘅，就係具象嘅雖然我唔能夠直接揾到我，不過咧揾到呢個我的咧，有好多嘅我的咧，咁就自然暗示到有我嘅存在啦有我的嘅前提有我啊嘛，所以有好多嘅我的，我擁有好多嘅嘢咧，咁就暗示咗係呢個我係越實在
又或者有好多人關注我啊，有呢啲嘅即係客體，有呢啲客體作為襯托咧，咁我呢個主體咧先至更能夠突顯出嚟啊，更加證明咗呢個我嘅存在。咁所以咧係即係其實咧，我哋喺世俗裏邊好多嘅欲求咧與其話係為咗要快樂，與其話係為咗係我哋所追求呢樣嘢嘅本身可以係點樣帶俾我哋點樣興奮點樣開心嘅話咧，其實不如咧就話係為咗咧係去鞏固呢個自我嘅存在感咁亦都因為咁樣咧係世間嘅人咧就會有一啲咧係會中意去儲好多嘢啦去儲去收集好多嘢女士可能係收集啲衣物啦、首飾啦男士可能收集電子產品、波鞋之類啦總之係即係收集呢樣嘢咧，本身咧都係或多或少咧都係有一種係要去鞏固呢個自我存在感嘅一個作用喺度嘅咁咧有啲人咧係會將呢樣嘢咧帶入嚟佛法呢一度啦喺佛教裏邊咧係去即係可能儲好多個加持物啦，儲呢個閃卡啦，係咪儲佛卡啊？唔係你哋諗嗰種閃卡，儲佛卡啦儲好多嘅儀軌啦儲好多嘅經文啦咁就即係呢啲嘢，即係一來就係呢啲嘢本身咧，我哋話有加持力啦，又可以係令你趨吉避凶消災延壽咁之類另一方面咧，咁其實亦都係滿足我哋想要擁有好多嘅嗰一種咁樣嘅感覺咁即係我哋可能平時去請埋好多嘅加持物啦或者係有時係有得免費攞嘅咁你立埋好多嘅時候即係你都會話法氣充滿咁但係嗰陣嘅法氣充滿可能同你擁有任何世俗嘅物品一樣，個本質一樣，就係只係話我需要擁有好多嘢不斷有啲新嘅嘢得到，去重新提醒我呢個我係存在嘅重新咧去消除呢個揾唔到我嘅嗰一種嘅焦慮，因為揾唔到我嘅焦慮係我滿足咗一陣，其實跟住好快又會飆翻出嚟嘅因為真正嘅實相係無我啊嘛，所以其實你揾啲乜嘢去填咧填完一陣之後咧呢一個揾唔到我嗰一種嘅焦慮又係會出翻嚟。好啦，所以咧係宗喀巴大師咧喺呢個功德本頌裏邊講咧我哋呢個三有諸盛事三有所謂欲有、色有、無色有，咁簡單嚟講就係成個世間啦，成個輪迴世間所有嘅盛事咧，盛事呢度咧係形容緊咧係喺世間當中嘅萬紫千紅嘅各種嘅事物啦。花花世界裏邊嘅各種嘅好似好靚、好似好吸引嘅現象三有諸盛事成個世間裏邊嘅各種好吸引嘅事物咧佢哋都有個特性咧，就係受用無厭第一句裏邊其實有兩個 point， 有兩點嘅。受用無厭係一點，就係話咧你點樣去享受，你點樣去用咧，你都唔會有厭足，厭足即係滿足嘅意思，你都唔會覺得夠，你都唔會覺得開心好多時其實係你越係去享用呢個世間嘅事物咧，你嗰個貪欲越大你嗰個不滿其實越大咁而且咧三有諸盛事都係一切痛苦門都係一切痛苦嘅源頭啦頭先喺上面講過啦，我哋為咗去追求外在嘅條件我哋會
經歷幾多嘅痛苦。咁所以咧，三有諸聖事咧係不可信靠嘅。呢個字眼其實講得非常之好。我哋其實係好奇怪咧，我哋係好信三有諸聖事，即係我哋係好信靠外在嘅條件嘅。我哋係深信即係苦樂全部係源於外在嘅條件啦，所以咧係成世人咧精神時間咧主要都擺晒去經營外在嘅條件。咁但係事實上咧係外在條件同苦樂係冇必然關係啦，甚至乎咧係應該話係同我哋平時所諗係相反嘅關係。咁所以咧係世間嘅聖事嘅過患，當你咧係明白咗之後咧咁就會知道咧係追求外在條件嘅快樂咧唔係最緊要嘅而係咧追求呢個解脫嘅樂追求唔使俾外在條件束縛住，唔受外境影響嘅快樂咧，先至係更加緊要。我哋如果明白呢一點咧，而咧係即係我哋明白到咧外在嘅條件同快樂咧冇必然嘅關係咧，我哋就唔會生起我想要啲乜嘢，我需要啲乜嘢嘅呢啲嘅慾求啦。生活必需品就當然係需要嘅，因為同我哋個生理有關啦，我哋控制唔到啦。咁但係咧係好多時我哋所追求嗰啲係覺得係令自己開心嘅嘢咧，其實多數係奢侈品嚟嘅。奢侈品即係通常係冇必要嘅。我哋唔對呢一啲冇必要嘅物品生起慾望咧，我哋就唔會覺得缺乏啦。缺乏係因為我覺得想要，咁而我而家未有，所以先會覺得缺乏。覺得缺乏你就會唔開心。OK，咁但係我哋咧係從一開始咧係冇呢一個嘅慾望嘅話咧，咁你就會係經常都好歡喜啦，經常都好滿足啦。咁所以喺佛所行讚嗰度講咧，知足常歡喜。呢度嘅知足主要係指呢個對於外在條件係知道足夠啦。知道足夠即係話你唔會成日想要更多、更好、更新，咁嘅話咧你就會經常咧係會保持呢個歡喜心啦。咁而咧能夠保持咁樣嘅歡喜心咧，就係佛法而唔係好似頭先我講嗰種假嘅法喜充滿即係話我係預期透過法會，透過啲加持物能夠係滿足我一啲外在條件嘅慾望，所以我興奮定先呢種歡喜呢種歡喜就唔係佛法所講嘅歡喜心啦。講到知足呢個字咧，知足其實一般世間嘅人生道理都會講啦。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可能會誤會所謂嘅知足就係即係其實我要去強忍一啲嘅慾望啦，我要去節制一啲嘅慾望啦，即係話佢哋會覺得知足唔係咁正面嘅嘢嚟，可能係當現實條件我冇辦法滿足嘅時候咧，我先唯有咁諗啦。又或者咧係覺得可能知足意味住咧，我就係要減少一啲享受啦，跟住就即係其實減少咗一啲嘅減少咗一啲嘅歡樂咁係即係要甘於平淡咁樣可能有啲人對於知足呢個詞語有咁樣嘅印象咁但係喺佛法嘅概念其實唔係咁樣嘅。正如頭先所講就係話咧其實你一開始冇一啲不必要嘅慾望咧，咁你自然就唔覺得缺乏，唔覺得缺乏嘅時候咧，你就幾時咧都係會咁開心嘅。喺呢一度咧有一個最明顯嘅比喻咧，就係有啲人咧佢係即係想透過係獲取關注咧，而咧係而係得到快樂啦，或者係話去鞏固呢個自我嘅存在感啦。譬如咧
喺學校讀書嘅時候咧，可能大家都係有過一啲嘅同學咧係會即係成日忽然間係大聲講嘢啦，講啲笑話啦，即係尤其係捉老師嘅錯處啦，咁樣咧嚟到去引全班笑，咁樣引到全班笑之後咧，咁呢個同學就會好開心嘅，因為大家都留意佢啦，大家都即係因為佢而笑咧，咁即係佢就會覺得係好有滿足感啦。咁好似呢類咁樣嘅學生咧，即係其實咧係當其他同學咧全部係好輕鬆啦，好自若，即係冇事，完全冇事嘅咁樣咧喺度聽緊書嘅時候咧，咁其實呢個學生咧佢內心係好受苦嘅，因為咧佢係覺得咧冇人關注佢，佢因為大家嘅焦點唔喺佢嗰度而受苦。咁所以咧佢先至咧係要好花精神咧成日留意住咧有咩機會佢可以去突出自己啦，睇下要及實個老師幾時有嘢講錯，跟住咧就乘機咧又去發大佢嚟搞啦，咁所以咧係即係如果係要藉住博取關注或者係去搞笑咧嚟到去換取滿足感嘅呢種人咧，其實佢好辛苦嘅。咁但係咧，從其他冇呢種慾望嘅同學嚟講咧，就會覺得係佢係非常之無謂啦。即係點解會因為咁樣而辛苦咧？即係你聽書咪聽書咯。即係你專注聽書或者係你專注喺任何一種活動都好啦。即係其實任何一種活動都會有呢類人嘅，唔係淨係喺學校教書嘅時候啦。任何一種活動咧，都係會有啲人咧，唔係樂在當下，唔係真係享受緊嗰件事咧，而咧係因為焦點唔喺自己度而唔開心，而咧又要咧係好花精神咧去諗下幾時有機會咧可以係俾人哋留意到自己。咁嘅話咧，即係其實人人都冇嘢，人人都係好輕鬆，人人咧都可能好開心、好 enjoy 嘅時候咧，係得呢種人咧喺度自己唔開心。咁你話係咪好無謂？咁而呢一個慾望咧，其實係非常之冇必要嘅。如果咧呢啲人咧，佢哋一開始係冇呢種咁嘅慾望，即係話要人關注自己。冇呢種咁嘅慾望嘅話咧，佢咪可以好似其他人一樣咧，係去對於而家做緊嘅事能夠係享受得到啦，或者係生活裏邊各方面嘅嘢，佢都真係可以樂在其中啦。咁就好似呢個例子咁樣咧，即係我哋講知足嘅意思咧，就唔係話好似你本身有咁嘅慾望咧，你就夾硬忍住佢，夾硬忍住佢，你梗係唔開心啦。咁但係我哋如果能夠係睇穿呢啲慾望係冇必要嘅話咧，你由一開始就冇呢個慾望咧，你完全唔覺得係需要強迫，唔需要係忍，唔需要係話我要犧牲咗某啲嘢，我減少咗某啲嘢咧，先至可以咧係好似冇咁痛苦咁樣，絕對唔係咁樣，而係你由一開始就已經係好好嘅，一開始就已經係可以好輕安咁樣嘅一個狀態嚟，咁呢個先係知足嘅一個理想狀態。頭先講呢個例子咧，即係喺學校裏邊去博取關注嘅呢個例子咧，亦都係一如咧其他嘅世俗慾望一樣咧，喺過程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痛苦嘅，即係呢個喺上堂嗰陣搞笑嘅學生咧，佢其實係可能會俾老師責罰啦。有陣時咧，佢喺上堂嗰度搞事咧，其實係其他同學未必中意嘅，即係有啲同學其實可能會討厭佢嘅。咁但係咧，佢一早認定咗咧係呢種方式可以獲得快樂，所以咧佢就唔會理咧喺現實當中咧，其實係咪真係咁快樂啦？現實當中有幾多嘅痛苦啦？總之因為佢一早認定咗係要咁樣做咧，咁總之佢要做完咗咧，咁就叫做了咗自己嘅心願。呢種咁唔理性嘅角度咧，係充斥喺我哋人生好多唔同方面嘅追求嘅。頭先講嗰個一定要結婚生仔嘅追求啦，一定要或者係即係一定要去
去外國旅行咁啊，但係即係唔理你呢個點樣去處理你呢個旅行都好，總之去咗就得啦咁樣啊。咁呢啲都係啲例子嚟嘅，實際上係可以出現喺人生當中任何嘅事情嗰度嘅。好啦，我哋睇翻呢個佛所行讚咧，佢呢度講就係話咧係我哋如果咧係知道其實係根本唔需要靠外在嘅條件而滿足嘅話咧，咁嘅話我哋唔會覺得缺乏，所以經常歡喜啦。呢種嘅歡喜心咧就係佛法裏邊所講嘅歡喜啦。因為即係唔追逐外在嘅條件咧，呢個本身就係佛法嚟啦。咁嘅話咧係，就算咧我實際所擁有嘅物品咧係好簡陋咁但係咧因為我有呢個諗法咧，所以我幾時都係會覺得咁安樂啦。咁調翻轉咧係冇呢種諗法嘅人咧，就算俾佢咧係升天咧佢都仍然咧係會覺得好痛苦啦。俾佢生到去天界咧係好似有好多嘅享受咁樣比我哋人間其實豐富好多嘅。咁但係咧佢仍然咧係有更加多嘅慾望。咁呢啲慾望咧就好似火一樣咧，一路咧係燒住嘅心咧，係令到佢咧係覺得受壓迫，覺得唔安樂嘅咁生天嘅安樂同我哋人間所有嘅嘢咧，咁呢個係一個比喻嚟啫，一個對比嚟啫頭先講過另一個對比就係我哋而家同埋一啲落後國家啦嘅人民去對比咧，我哋都好似係喺天界一樣噶，比起佢哋咁但係我哋都冇因為咁樣而覺得特別滿足、特別開心。咁所以咧可以預期咧，就算俾我真係升到上去天界咧，即係其實我都唔會因為喺天界嗰一個嘅條件咧而真正開心嘅。假如我唔明白呢個快樂唔係建基外在條件嘅話，咁因此咧佢呢度話咧即使你擁有好多啦，但係唔知足咧，你內心嘅苦受咧其實同窮人係冇分別啦。調翻轉嚟講咧就算我嘅實際擁有嘅嘢好少啦，咁但係咧我冇多餘嘅慾望，咁我自然唔覺得缺乏啦。我唔覺得缺乏嘅話，咁我就係富足啦。唔知足嘅人咧，對於呢個五慾色聲香味觸，即係我哋眼耳鼻舌身咧所能夠係去接收到嘅一啲外來嘅刺激啦，就係好睇嘅色相啦，好聽嘅聲音啦，好聞嘅氣味，好食嘅味道，一啲舒適嘅質感咧，呢一啲咧係外在條件所帶嚟嘅刺激咧，其實係好多嘅咁係多到咧我哋係根本追逐唔晒點樣去試咧，你都試唔晒啦。你越試，你只係滿足咗一樣，跟住之後咧，你又自然咧係想去滿足第二樣你永遠咧都唔會試晒嘅咁結果咧，你就係日日夜夜咧都係忙於咧係向外去攀緣追逐啦因為你未擁有嘅而唔開心，因為你未得到某啲嘢而唔開心，咁反而咧係俾一啲識得知足咁，但係可能擁有得少過你嘅人咧比起佢哋咧，你仲係更加痛苦佢哋反而仲要去憐憫你。情形就好似就係本身冇博取關注嘅呢個慾望嘅咁樣嘅學生咧佢反而仲會去憐憫呢個表演慾好大嘅嗰一啲嘅學生表演慾好大嘅學生咧，佢好似咧係更加精彩咁樣更加多次發生咁，但係咧其實佢係更加痛苦嘅咁其他嘅學生咧係靜靜地咁睇落好似好平常、好普通咁樣咁，但係事實上咧佢哋每一個咧係即係由一開始已經唔覺得係爭咁啲嘢，一開始都唔覺得係冇人去留意自己係痛苦嘅佢哋其實不知幾安樂。好啦，咁就今晚講到嚟呢一度啦仲有少少咧就留翻下次再講啦，同埋下次都會應該會有新嘅 PowerPoint 展示俾大家。
咁就多謝晒大家參與啦，亦都多謝貝斯林金剛城佛學會俾呢個機會我咧同大家去分享佛法多謝Lama Ugen 啦，同埋幾位嘅義工咧喺幕後嗰度咧係去安排大小嘅事情啦，同埋咧有少量嘅現場參加者咧係即係連講呢一啲係純粹係基礎義理嘅講座咧，都肯特登現場嚟聽咧，咁我係非常之隨喜讚歎嘅。好，下個禮拜5晚再見大家。